你翻出去得啦。哦。性情固執，喜怒無常嘅，言語間有咩令你難堪嘅，你千祈唔好怪佢啊！老人家多數係咁噶啦，我點會怪佢呢？貧妹，我睇呢個病仲未好得晒嘅，等我再請個大夫翻嚟同你睇下添啊！唔使啦，我真係冇乜事嘅咧。哼，冇事，媽。婆婆，呢仲話自己冇事喎。若果你係精神爽利嘅，就唔成日孭住個藥煲啦。二來介紹呢位大國手啊，胡大，我無非你呢個係乜嘢病啫？點到你唔肯睇啫？過去睇下。係咯，請過嚟。佢點啊？係咯，佢究竟咩病呢？夫人，嚇，請出去就講。好啊。阿胡大夫啊，咁實情佢個咩嘢病啊？你話俾我聽咧。佢呢個內傷病。嚇！會傳染人㗎，就算你同埋一間屋住呢，都好危險嘅。咁點呢？而且佢個病好嚴重，我即管開幾味俾佢食下啦。你揾個人跟我翻去醫館攞藥啊！嚇，揾人跟你翻去？係啦，姑媽，我同佢去啦。好啊好啊，咁你同佢去。咁我走先。好好，唔該你嚇。
哎呀，哎呀，原來你呢個係內傷病嚟，唉，呢作俾你累死我咯。媽，或者係胡大夫佢危言聳聽啫。哎呀，胡大夫有名係生華佗，點會講錯至得㗎？唉，陰公咯，我哋民家9代單傳，得你一粒仔，若果你俾佢傳染到，唉，我連個香爐墩都冇埋。媽，仲罵乜嘢啊？啊！我一定要隔開你兩個，你即刻搬去郊外別院住，唔好黐住我個仔啦！媽，陳妹又仲在身，點忍心叫佢個人搬去別院度住呢？我叫阿春桃陪佢咪得咯。春桃，即刻同阿少奶執埋啲嘢，立即搬去別院住。媽，平樂，平樂，婆婆既然有命，你應該遵從，何必叫佢老人家勞氣呢？陳妹，你仲咁冚乜嘢啫？大夫話佢呢個係傳染病嚟啊嘛，你仲同佢咁黐纏，係咪想激死啊媽？我吩咐你啊，以後唔准你去別院見佢啊！若果你想去，要問准阿媽，知道嗎？知道。奶奶，啲嘢執好晒啦。快啲叫頂叫，抬阿少奶去啦！哦，少奶去。媽，俾我送佢去停啦。唔准，去啦嘛！婆婆，保重，平樂。陳妹，仲講乜嘢啊？仲去？陳妹，陳妹，媽，點解你要咁樣做咧？你估阿媽想咁樣做嘅咩？佢得咗個傳染病啊嘛！阿媽咁樣做就完全為你啫噃。